Hello， 早晨啦，又入到嚟長東村呢邊，我哋有一個單位裝完家私啦。睇下我哋現場環境，家私已經裝完啦，水電就未執尾嘅。今日有師傅上嚟執尾。睇翻我哋入門口位置，入門口位置咧係一個房間嘅，200幾尺間，兩個房間，一個係開放式嘅，呢個兒童房嚟嘅。我哋側邊做鞋櫃，上邊都有儲物空間，係啦，轉角位嚟嘅。入到入邊就係一張3尺床，呢個係兒童房嚟嘅，上邊都有儲物空間，側邊都有衣櫃，上到頂嘅，下邊都有櫃桶同埋有下床，我哋儲物空間非常之充足嘅。出邊仲有翻我哋嘅趟門，上高玻璃趟窗。我哋睇翻入邊房間，入邊房間我就做開放式4尺嘅油壓床，床尾衣櫃啦，跟住呢度有個書台，有個吊櫃。我哋電視櫃係用格柵同埋金屬條去做一個裝飾嘅，矮地做翻個地櫃，懸空嘅一個吊櫃電視櫃，上邊都係用背景牆去貼翻做一個裝飾。廚房咧有鋁扣天花但未裝，師傅今日會過嚟裝嘅。我哋廚房用翻我哋高光門板拆咗原有台面，做翻一隻 L 型嘅地櫃。OK。OK， 我哋洗手間出邊咧做翻個吊櫃，增加啲儲物空間。嚟到呢邊做翻個 PD 門，入邊咧我哋就做翻個大嘅一組鏡櫃組合櫃啦，都有好多儲物空間。我哋呢一個單位就開始執緊收尾嘅，咁遲啲做埋呢啲收尾，我哋再上嚟拍一次完整嘅視頻俾大家睇。係，我哋仲有其他單位裝修緊嘅，如果想做裝修，想做設計，記得揾我哋啦。